銀戒指、銀裝、銀鏈啊，戴耐咗之後咧都會容易變黑嘅。咁如果過年期間唔想攞出去銀飾店洗，但係又想過年嘅時候攞出嚟戴，咁今日咧雪梨咧就教大家個方法，點樣將啲銀飾咧洗到又白又亮。教大家咧點樣去變白之前，我就首先咧要教大家點樣要將佢變黑。好多人咧戴銀飾戴耐咗之後咧，見到佢變黑咧，佢都以為佢嘅銀飾咧就係假嘅，但係其實唔係啊，佢會變黑咧先會證明咧你買嘅先係真正嘅足銀。我哋做手工活要將銀飾做舊嘅話，就要用到硫磺鹼，因為咧硫磺遇上銀咧，佢就會氧化變黑嘅。就好似我哋生活當中啦，我哋嘅化妝品、香水同埋我哋嘅汗液都好啊，都係含有硫化物嘅，所以佢一遇上嘅話咧，佢就會變成黑色噶啦。呢個咧就係隨住你浸嘅時間越長，佢嘅顏色咧就會越深。剛開始咧佢就係發藍、發紫或者係泛黃嘅，而家一啲啲咁樣咧，佢就慢慢變成黑灰、發灰咁樣。然後啊，大家睇啊，我哋就係模仿銀氧化嘅一個過程。嗱，佢而家咧就已經黑咗噶啦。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啊，佢就係咁樣一啲一啲咁樣去變黑，因為佢遇上硫化物冇咁多。而家咧我哋即刻要將佢變黑，就要用到好多嘅硫磺鹼。嗱，咁樣佢就可以直接變黑啦。所以啊，當你嘅銀變黑或者變黃嘅時候啊，你千祈唔好話佢係假嘅，因為銀啊佢遇上硫咧都係會氧化變黑嘅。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將變黑咗嘅銀色咧就洗翻白。用到嘅材料咧都好簡單嘅，就呢有我哋屋企嘅錫紙、鹽。白黑咗嘅銀色咧直接放落去，仲要啊就要有100度嘅熱水，要好滾嘅。而家咧將未溶嘅鹽咧攪拌一下，嗱你睇下，哇成隻洗出嚟又白又亮啊！冇電鍍嘅銀啊，你就可以用呢一個方法，就用錫紙、鹽、熱水就可以洗到佢乾淨如新嘅啦。咁如果你屋企嘅銀咧發黑咗，或者你放喺度冇戴，令到佢咧發咗黃嘅，你都可以用呢一個方法。但係而家雪梨加藝華嘅銀啊，我就升級咗一項工藝，就喺表面咧就電鍍白金。咁電咗白之後咧，銀咧就唔會咁容易氧化變黑。但係咧戴耐咗之後啊，都係會容易藏垃圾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就教大家點樣去清洗，就變到咁樣啊，變咗灰色嘅。咁電鍍過嘅銀咧，又應該點樣去清洗呢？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就係用到屋企嘅洗潔精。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就係要用到屋企用嘅洗潔精，唔需要放太多噶，放少少落去。記住喎，要放100度嘅熱水，或者咧就攞去浸佢3到5分鐘，咁樣咧效果就更加之好。將佢攪拌均勻。咁如果咧屋企有條件咧，就可以用電磁爐或者放喺明火度煮佢3到5分鐘，就會更加之靚。如果你哋都仲係覺得效果唔好嘅，仲可以拿出嚟咧刷一刷佢，將屋企嘅牙刷啦，邊度唔乾淨你就刷邊度。清潔完之後啊，再用刷銀布刷一刷。而家咧我哋對比下之前嘅，你睇下係咪靚身咗好多呢？所以啊，我覺得電咗白嘅銀色咧清洗咧就更加方便。各位姊妹啊，如果你屋企咧有帶黑咗嘅銀色或者發咗黃嘅，你都可以按照雪梨今日教你嘅2個方法，都可以去清洗乾淨嘅。雪梨加藝華從我加工到我老公呢代咧就已經有48年噶啦。咁喺度我哋呢度買嘅銀色嘅話咧，我哋全部都有終身售後嘅保障。咁各位姊妹啊，如果佢過年戴邋遢咗，或者有時候咧買咗翻去冇戴放黃咗嘅話，都可以咧俾我哋去清洗嘅。我哋雪梨加藝華咧喺線上就做咗2年，雖然時間咧就唔係好長，但係喺線上咧我哋只堅持咧就係只做足銀嘅。咁咧各位姊妹啊，我哋咧同時咧亦都有我哋嘅舊銀回收嘅一個服務，如果有需要嘅都可以去揾我㗎。最後啊，雪梨咧祝我哋嘅各位姊妹咧新年快樂，馬到功成，心想事成，馬上有錢。